環保永續，可持續豐盛日常，hea 住風作。大家好，我係日常風作嘅店主阿 Ann。呢個 podcast 係想分享我由5年前失業到開咗呢一間環保雜貨店，遊走喺普羅大眾、環保 L、社福機構、社企，甚至係揾錢嘅商界金融，觀察到嘅 sustainability 可持續發展相關趨勢，又想推廣一下不時不食香港菜，支持返本地農業，到一直以嚟個人職場成長大小事，都希望試下用呢個 podcast 向大家分享下。Hello， 大家好，今日第0集就好想大家認識下我先。我唔知大家點樣會嚟到呢個 podcast 啦，但係其實呢，我自己可能喺其他嘅社交媒體啦，都一路5年慢慢咁樣，得閒又出下 post， 得閒又出下 post 咁每一個平台裏面咧都有幾千個 follower， 但係其實我知道做 KOL 咧有幾千個 follower 咧其實係冇乜用嘅，但係至少我諗關注緊環保啦，關注緊本地菜嘅人咧，我諗好多都有聽過下日常風作呢個名啦。咁咧我就叫阿 Ann 啦。咁我其實一路都好想開個 podcast 嘅，但係咧我又覺得香港咧好似初頭冇乜人聽 podcast 嘅。咁但係最近咧我自己都有聽好多啦，因為發覺呢個形式咧多咗人做啊。好多時咧我都會揀啲香港嘅 podcast 嚟到聽廣東話咧就會舒服啲。咁但係咧當我可能臨瞓之前啦，咁或者我喺屋企煮緊飯，因為煮飯呢，其實好多時自己都知道好順啲方法點樣煮，咁嘅時候呢，我個腦又可以 free 出嚟呢，消化啲深層次啲少少嘅嘢，所以呢，我喺嗰陣時就會聽啲外國嘅英文嘅 podcaster 啦。咁其實佢哋講嘅嘢呢，會比較深入啲，同埋比較接近一啲一啲比較大啲嘅議題，或者一啲成個國際上面嘅一啲趨勢咁樣，咁我覺得都係令到我可以同呢個世界嘅脈搏比較接近嘅。其實好多時呢，環保嘅人呢都好似俾人覺得呢，好似唔係好貼地咁樣好似點解你一定要喺深山度住呢？又或者點解你要完全排擠可能資本主義社會咁樣？咁其實咧呢啲咁大嘅隔膜呢，我覺得都要啲時間去融入，先至會有更加多嘅人接受環保呢個議題。咁我今次想講嘅呢，其實都好貼近而家香港嘅狀態啊，就係好多人呢都會面臨一個失業嘅情況，仲要呢都係可能中年啦、40歲啦、50歲啦，咁諗住差唔多做多10零年就退休噶啦，點知突然間就累個措手不及，就俾人炒咗。咁通常做到呢啲位置有返咁上下穩定工作呢，收入都唔差，咁所以都幾慘，會突然間好似唔知可以點樣，會有啲 loss 嘅。而呢一個嘅 loss 呢，其實我自己都試過，因為其實我2019年嘅時候呢，就冇咗份工啦。嗰陣時我39歲，而我嗰份工呢，講緊每個月嘅收入都有5萬至6萬嘅，所以都非常之可觀啊！突然間冇咗一份咁大嘅收入，究竟係點樣呢？咁樣我都記得嗰陣時，其實我覺得嗰陣時都算係一個幾好嘅被炒嘅經驗，因為呢，嗰陣時公司呢係一間跨國嘅企業嚟嘅，佢呢，特登喺一間好好嘅酒店嗰度呢揾咗一間 meeting room， 跟住呢，我美國嘅直屬嘅上司呢就飛嚟香港，就親身同我講呢件事嘅。咁當其時呢，開會嘅嗰個會議室裏面啦嘅電話呢係駁緊一個長途電話，而
嗰陣時另外一邊嘅呢，就係新加坡嘅 HR 啦，咁佢哋就一齊去將呢個消息話咗俾我聽啦。咁然之後呢，我好欣然就接受咗，我話冇問題啊，我接受啊，多謝你咁樣。嗰陣時其實無論係我上司啦，定係電話另外一邊嘅 HR 咧，都覺得好神奇，同埋係聽到即係有個好大嘅舒咗一口氣啊！因為我諗佢都同好多唔同嘅職員咧做過呢件事，而佢哋嘅反應可能係好激烈啊，或者唔願意接受啊咁。而我係好快就接受咗。其實我喺佢哋炒我嘅之前呢，大概半年到啦，我已經喺度諗緊，我仲想唔想做呢一份工作呢？因為其實都算後生啦，39歲，仲有好多可以成長嘅空間。但係嗰個工作環境又令我覺得太過安逸啦，因為我嗰陣時係管理緊亞洲裏面4個城市唔同嘅部門嘅，咁每一個 team 嘅同事呢，其實佢哋都好專業啦，日常嘅工作佢哋做得好好，所以我根本就冇生存嘅空間，冇乜嘢要做噶，亦都冇乜鑊要孭，所以其實每一日返去呢，我都喺度可能上網睇下佢哋嗰啲CEO， 佢哋會有啲每季呢會講下我哋公司有咩發展啊，有乜嘢發展藍圖啊嗰啲，個個員工我諗都冇乜點睇嗰啲片㗎啦，我就走去睇晒嘅，同埋我都會思考喺公司未來嘅發展裏面，我有冇我嘅價值呢？我俾唔俾到返啲嘢俾呢間公司呢？咁而我發現，咦？我做緊嘅範疇呢，其實係冇乜關我事喎，即係喺未來嘅嗰個藍圖裏面。於是呢，我就走去問過我個直屬上司，即係嗰個美國人啦。咁而佢亦都同我講話，暫時嚟講我都冇乜嘢可以 comment 啊咁樣。咁所以我都覺得其實大家都揾緊個方向啦，因為佢係做緊我做緊嘅嘢㗎嘛，係咪？咁亦都喺嗰陣時，我都開始好努力咁樣喺即係啲人力市場度睇緊，究竟我有啲乜嘢工可以轉呢？咁樣我亦都喺嗰陣時候亦都好深深咁問自己，如果我嚟緊呢20年唔做呢行，我仲可以做邊一行呢？我先至會開心呢？咁樣咁我喺嗰半年裡面呢，都不斷咁問自己個問題。好啦。卒之呢件事發生咗我身上啦，我俾人炒咗啦。咁炒得幾乾脆嘅，我第2日就唔使理公司嘅任何嘢噶啦。咁我嗰陣時只係要求咗，我可唔可以翻去自己嘅部門嗰度，同4個國家嘅同事開一個 conference call， 純粹係 say 個 bye bye 咁樣嘅啫。咁好啦，個老細都 OK 咗，因為如果喺 HR 嘅層面嚟講，其實呢件事有少少對於佢哋嚟講，可能造成一啲風險嘅。但係我都好開心嗰陣時，公司好有人情味，俾我翻去做呢件事。咁但係而家我知道啦，其他啲香港嘅大公司，甚至真係跨國公司，佢哋要炒人嘅時候呢，都唔係呢一種咁和平嘅狀態，甚至係呢不斷咁帶俾大家啲不安嘅情緒。咁好似大家見到恒生嗰個情況，就係佢哋需要啲員工呢，如果想留喺度呢，就要參加一個reapply， 即係重新去應徵嘅一個過程啊。咁就公司就會掟一啲job vacancy， 一啲空缺啦，然之後就要大家自己重新去應徵呢啲職位，應徵咗就留得低。成件事簡直就係一個公司版嘅魷魚遊戲，好恐怖。我覺得成件事好邪惡啊！我直頭覺得點解會有人會諗到啲咁樣嘅方法去汰弱留強呢？點解唔係真真正正咁樣去理解每一個員工佢嘅意向，或者佢覺得佢喺呢間公司裏面可以做到乜嘢貢獻？
而去留低呢？而我覺得呢一啲嘢其實你嘅上司一定會知道邊個員工好，邊個員工唔好，而唔需要做一個咁嘅動作，令到我諗，如果公開應徵都需要可能至少1至2個月嘅時間去 process。喺呢一段時間裏面，我相信啲員工都非常之緊張啦，個心好不安啦。將所有嘅心思都諗緊點樣我可以爭取到我可以留得低。咁你諗下間公司嘅生產力又點會好呢？咁其實呢一樣嘢呢，正正就係呢，如果喺永續發展裏面講緊嘅 ESG 嘅 G 裏面好重要嘅一個企業點樣去管理一間公司，去令到個營運更加之順暢，對於呢個社會係有貢獻嘅，令到佢哋可以持續發展。咁呢啲都係理論上一個大嘅公司，一個上市公司好應該去好好咁考慮點樣做得到啊，而唔係好似而家咁樣為咗條數靚啲，佢哋就要炒一大班嘅員工。當然我亦都唔覺得佢哋應該因為社會責任而留低所有嘅中年嘅員工啦，或者點樣。但係佢而家呢種做法係咪最好呢？我就覺得有啲進步嘅空間啦。咁另外因應呢個中年失業嘅情況呢，同埋一啲叫做退休前人士嘅狀況啦，我都好關心㗎。因為如果當佢哋嘅生活裡面淨係得返工作呢一樣嘢，其實又係咪真係一個健康嘅狀態呢？如果佢突然間去到聽日就已經退休啦，佢會點樣過去之後嗰20年呢？其實呢樣嘢係好重要。咁所以當我俾人炒嗰陣時，其實我都有諗，我其實應該點樣去再過呢20年呢？咁其實我自己除咗工作之外，我又有乜嘢嘢我自己係好有興趣可以繼續做嘅呢？其實喺我一路以嚟呢，喺我2019年之前嘅20年啦，其實我已經喺度實踐緊一個比較環保啲嘅生活。縱使我嘅人工啦，可能都已經係唔錯啦，但係呢，我都決定自己需要過一個比較簡樸啲嘅生活。咁然之後呢，多出嚟嘅錢啦，我可以去換一啲我嘅體驗啦。咁我自己就選擇咗去學習戲劇。咁我去咗參加一啲都幾貴嘅演技班。點解呢？因為嗰啲老師都係一啲好好嘅老師。咁亦都遇到好多好有趣嘅事啦。咁嚟緊嘅 podcast 都可以再分享多少少。因為我覺得戲劇令到我知道點樣去面對未知，點樣去面對唔同嘅人，應該用乜嘢唔同嘅語氣或者態度去對待，亦都令到我更加認識自己。所以我覺得無論任何人都好，都可以去試下了解多少少一個演員嘅一啲認識自己嘅一啲方法。咁講返失業啦，嗰陣時失咗業之後呢，就好快就疫情啦。其實我都覺得幾好彩喎，因為失業咗之後冇耐呢，如果我係一個管理層啦，其實我應該係要處理好多因為疫情而出現嘅問題，而嗰啲問題係從來都未有人試過要去處理嘅，所以唔使做啊，真係好啦咁樣。咁於是呢，我就將我自己呢困咗喺自己屋企裏面。嗰陣時人人都係咁樣噶啦，因為你又未知道嗰個病毒有幾恐怖，你又唔知道如果自己中咗會點，然之後防護嘅嘢又唔係好齊嘅時候，最好就係留喺屋企啦。咁我嗰陣時呢就喺屋企度做咩呢？執下屋啦，我睇下究竟我自己擁有啲乜嘢啦。我有上網呢去學日文嘅，就係啲1對1嘅網上課程嚟嘅。
咁然之後呢，三餐點樣處理呢？我就可能隔幾日先至出街買一次餸。咁出街要戴口罩喎，咁點算呢？咁我嗰陣時有一個3M 嘅布口罩嘅，咁嗰陣時嗰個布口罩呢，應該原意係俾啲可能老人家驚佢哋或者啲呼吸比較敏感嘅人呢，佢哋愛嚟保暖嘅，有少少厚嘅。咁然之後呢，我就見到嗰陣時呢就興話，原來裡面攝張竹紙巾呢就可以隔咗某一啲嘅菌啦。咁所以呢，我就攝咗塊紙巾落去，剪開咗嗰個布口罩，攝咗落去呢。咁然之後就出街啦，咁樣。咁至多嗰陣時街其實都冇乜人啦，咁都還可以嘅。咁好啦，另外一樣嘢呢，物資短缺嘅呢就係廁紙啊。咁一卷卷嗰啲呢。咁我就問我老公喎，我話：咦，老公啊，我而家剩翻6卷廁紙喺度，咁出邊大家又搶緊，咁你會唔會要用啊？咁樣，咁啊老公就話：我一定要用紙巾㗎，至多我慳啲洗啦咁樣。咁如果係咁嘅狀況呢，我就同佢講話：咁我其實可以完全唔使用廁紙都得㗎。咁我就選擇咗暫時唔用廁紙啦。如果要用廁紙嘅情況呢，我都係自己行入去個企缸嗰度，用花灑沖走啲污糟嘅嘢就算啦咁樣。咁就咁樣去過咗嗰段時間啦。咁樣當然而家物資好返啲啦，我都有用竹廁紙嘅咁樣。咁然之後同埋慳住用呢，其實都唔係用得咁快嘅啫。咁另外就係月事用品啦，即係講緊衛生巾嗰啲啦。咁因為我之前一路都實踐緊一啲環保嘅生活啦，咁我係由布衛生巾開始用嘅。咁後尾到疫情嘅時候呢，我已經轉咗用月亮杯啦。咁月亮杯呢樣嘢就更加方便啦，就咁樣掹出嚟倒攞水沖咁就可以啦。咁於是就又唔使等晾乾，又唔使剩。咁嗰陣時就唔使出去同人哋一齊爭 M 巾啦咁樣。咁所以我就開始發現，原來我日常生活要用嘅嘢唔係好多嘅啫喎。咁我亦都趁嗰段時間重整咗自己嘅生活。咁然之後呢，我就想揾工啦。咁我當然心諗嚟緊呢20年想做咩工呢？我係想做同環保有關嘅工作嘅。咁嗰陣時真係諗住要揾一份工，即係話嗰陣時呢，其實環保嘅工作選擇唔係好多，都係做下 NGO 啊咁樣。咁嗰陣時好似同時間有一間紙巾廠、廁紙廠，佢係想喺香港度設廠嘅，咁係有好多環保嘅永續嘅概念喺背後。咁我嗰陣時都有嘗試去申請嗰個職位，但係都冇機會見工啦。咁好大嘅原因就係因為我根本就冇一個同環保相關嘅工作經驗，亦都冇一個環保相關嘅學位啦。咁所以呢，基本上呢 HR 呢係應該唔會考慮我嘅。咁所以冇辦法啦，就算我心裏面幾有熱情都好，我都做唔到呢種工作。咁但係我覺得有陣時人生需要等待啦，或者嗰陣時呢，我好中意睇翻啲日劇，有一套叫《Long Vacation》啊，咁原來真係好啱嗰陣時嘅心情去睇啊。其實我當嗰陣時呢，悠長假期呢個日劇出現嘅時候呢，我仲係好細個啦。佢係90年代嘅日劇啦。當然嗰陣時風魔萬千少女少男，包括我媽都係悠長假期嘅 fans， 佢都係一個隱性嘅木村拓哉 fans。佢成日都同我講話，冇事的一分裏面佢演得真係好啦咁樣，所以我好肯定我媽係中意木村拓哉嘅。Anyway。咁我後尾去到嗰陣時疫情嘅時候呢，走去睇呢套日劇，咁我就反而接受咗，可能人生裡面就係要有啲時間，有呢啲咁樣嘅假期，
俾你去重新諗下究竟我想要嘅人生係點。咁經歷咗5年啦，慢慢去到而家2025年嘅今日，我係可以自然醒，然之後呢，慢慢去感受下，我自己想做啲乜嘢呢？或者我做嘅嘢邊一樣嘢我先覺得最有衝動同埋最興奮地想做嘅嘢呢？咁我先至做啦。咁於是呢，我今日起咗身，食完2碌粟米之後呢，我就開咗支奶茶，我就坐咗喺度錄呢個 podcast 啦。其實咧，呢個 podcast 你話衝動定唔衝動呢？其實都唔衝動嘅，因為其實我都想錄 podcast 好耐啦嘛。咁我之前呢，我都有試過整 YouTube 嘅。咁我哋個 YouTube channel 咧都仲喺度嘅，同埋我諗呢一條 podcast 咧我都會擺埋上去嗰個 YouTube 度嘅。不過呢，就點解我要開呢個 YouTube 呢？當然就因為我開咗間鋪頭啦。咁我嗰陣時好啦，講返我想揾工又揾唔到啦。咁卒之呢，就多咗機會呢，就係因為嗰陣時我屋苑裡面嘅我哋嘅鄰里關係幾好㗎，呢個屋苑。咁於是呢，喺疫情嘅時候呢，多咗機會就係有啲街坊啦，我哋一齊組織呢，一齊去互相去買啲日用品啊，咁然之後再分開咁即係買翻俾啲街坊啊咁樣。咁另外呢，就係有另外一個街坊呢，佢就建議我哋試下食本地菜，咁就做咗一樣嘢叫做 CSA， 而家有個 term 叫 CSA。嗰陣時我哋淨係知道，我哋就係同農夫直接去買本地菜，咁佢哋呢，農夫就俾一個菜單我哋啦，咁我哋揀咗想要嘅菜呢，農夫就幫我哋入好咗，然之後就一次過攞可能我哋10幾個人訂咗嘅菜嚟到我哋住嗰個屋苑啦，跟住我哋約埋個時間呢，就分發啦咁樣。咁我覺得好開心啊！嗰陣時就係我第一次食到本地菜啦。咁然之後我仲記得嗰陣時，我仲將本地菜嗰個畫面呢，錄咗個 live， 我真係覺得好興奮，好開心。咁如是者就亦都因為咁樣同啲街坊熟咗啦，咁就有一次我哋傾偈嘅時候就話如果麗晶花園有一間攞賣店就好啦咁樣。咁當然我係一個環保 L， 當然知道咩叫攞賣店啦。咁於是呢，我就話好喎咁樣。但係呢，因為外國嘅攞賣店呢，或者而家即係當其時香港有嘅攞賣店，應該都係偏向西方生活嘅方式多啲嘅。咁佢哋賣嘅嘢啦、日用品啦，都係比較外國人啲，或者係外國輸入嘅。咁我有陣時就會諗啦，如果我係一個香港人，其實我需要一間乜嘢嘅攞賣店呢？咁樣。咁完之後就開咗呢間鋪頭，因為咁啱線呢，又知道原來個屋苑嘅商場裡面呢，有吉鋪招租喎。咁而嗰間吉鋪呢，佢又啱啱係兩邊玻璃一個雜角嘅鋪位，基本上一個透明嘅立方體嚟嘅。所以呢，其實如果行過呢，可以望到入去裡面究竟發生緊咩事呢，亦都有機會可以令到更加多嘅人呢，有啲好奇心入嚟睇下究竟發生緊咩事。咁於是呢，就開咗呢間鋪頭啦。咁其實一開始開呢間鋪頭就喺度諗，自己又未做過生意啦，自己又覺得應該要一步步去揾自己嘅路，所以呢，其實就冇俾到任何嘅限期俾自己。不過當然初頭因為唔係自己獨資啦，所以都會擔心同我一齊夾份嘅朋友係咪真係賺到錢或者蝕到錢。有陣時都會寧願可能成本再壓低啲，即係可能自己頂多少少。咁於是慢慢就會發現，原來我被困咗喺呢間鋪頭裏面。咁去到後尾呢，我係同呢個合夥嘅朋友呢係拆咗夥嘅。咁
咁呢啲遲啲希望有機會都可以再講多少少相關嘅問題啦咁樣。咁但係呢，而家就係一個人去搞掂晒。咁好多人都會話啦，你一個人看鋪咪俾間鋪困住咗自己啊，好困身喎咁樣。我又唔係咁樣諗喎，因為我一開始開呢間鋪頭，我已經做咗好多風險評估啊。我喺度諗緊，我嗰陣時同自己講有底線嘅，無論做生意點都好。第一，我唔希望同我嘅合夥人有拗撬，影響到大家感情嘅。咁好來好去係基本啊。另外呢，就係我希望我就算個事業唔成功都好，我唔會犧牲咗我嘅家人、我嘅朋友關係、我嘅自己嘅健康。咁呢啲都係我自己覺得最重要嘅嘢。所以我做嘅時候，我係將我嘅成個人生重新去審視咗，去整合咗，亦都同自己講咗，我會可以去做到幾盡，都同自己講咗。所以就係咁樣行咗5年啦。我會見到嘅係慢慢就會越嚟越好啦。我向住嘅方向係啱嘅話，可能有時有起有跌，但係對於我嚟講，我都願意可以持續落去發展嘅。呢個就係我所講嘅可持續發展啦。咁然之後自己做到越嚟越多嘅嘢嘅時候，我亦都希望可以回饋多少少呢個社會。未必係有啲社會嘅人講話俾翻啲錢去一個慈善機構啊嗰種，而係會唔會係我貢獻我嘅時間，或者我貢獻我嘅一啲分享或者精神。例如好似我而家咁樣想錄呢個 podcast， 其實就係希望用另外一種角度去講環保或者永續生活嘅。就係咁講到呢度，大概我諗大家對我都應該有少少嘅認識啦。咁嚟緊究竟 podcast 之後會講啲乜嘢呢？我都好想同大家講，你哋想知啲乜嘢或者想聽啲乜嘢都可以喺我嘅 Facebook 啦、IG 啦或者 Threads 嗰度呢話俾我聽，同埋都可以 subscribe 啦。咁然之後同埋俾多啲人知道啦。啱啱開咗 Buy Me a Coffee， 因為呢基本上呢日常豐作呢一間雜貨鋪，因為佢裡面嘅嘢賣得即係成本好貴啦。咁然之後我亦都唔想個價錢賣得太高，所以利潤呢好微薄。尤其係講緊賣香港菜嗰個利潤就更加微薄，同埋有陣時賣唔到嘅嘢都會有個風險喺度。所以都好希望用呢種方法呢，我可以得到更加多人嘅支持啦。我知道間鋪頭係有少少隔涉，但係諗深一層，如果呢間鋪頭開喺你屋企樓下，你又會唔會幫襯呢？如果你想有一間咁嘅鋪頭開喺屋企樓下，或者你可以試下真係發掘下你屋企附近會唔會有一啲從來都唔識做宣傳嘅小店，原來已經喺度好耐，而你唔知道，而好需要大家支持下呢？我覺得呢一個都係好值得大家去探索嘅。就係咁，今日嘅時間已經到咗啦。我諗半個鐘頭都應該係一個好適合大家食完飯聽一聽，然之後或者做嘢嘅時候都可以聽下嘅一個節目啦。我都希望我講嘢嘅時候俾大家一個舒服嘅感覺啦。我知道自己仲有進步空間嘅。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 hea 住豐作呢一個 podcast。我都唔知呢個名好唔好，作住先啦。就係咁啦，咩都做住先，好過你左諗右諗都唔知自己要做乜，做咗先講，就係一個豐盛人生好應該去做嘅一個生活態度。即係咁，下次再見，拜拜。